反反轉，編劇鄭振初，角色女人阿仔30幾歲小女人，最留心嘅係儲蓄同埋升值。老公阿威30幾歲，有少少大志，要做一個主管。同事阿妹勤奮但係冇記性，經常要帶住錄音機喺身。阿水部門前主管，上司黃姐姐40幾歲，女性不斷向上爬，已經係一個部門主管。工人阿盧試圖幾上幾落，部門前主管。第一場地點女人嘅屋企，時間某一日嘅夜晚。廣播聲，今日係歷史性嘅一日，社會每日進步，今日我哋要比昨日進一大步，大家要發揚互助合作精神，迎接今年呢一個月特別嘅一日。我哋要堅持用舊飯煲，唔會買新飯煲。買乜嘢飯煲係態度嘅問題。燈亮，一個簡單嘅屋企嘅擺設，一張台，一張梳化，天花掉下嘅一啲嘅水管、電線同埋電話。開幕嘅時候，老公阿威坐喺梳化上高睇報紙，女人阿仔則走去閂鬼咗部收音機，佢開始收拾台面嘅餐具。佢一邊收拾一邊向老公講嘢，但係佢老公冇反應。你淨係識得喺度睇報紙，都唔理我嘅。我今日整親隻腳唔知點解會係咁，冇理由噶。我明明記得唔係咁噶嘛。我係今日去下邊嗰間鋪頭度買嘢，買咗好多嘢啊。呢今日食嗰啲番茄就喺嗰度買噶啦。我明明記得琴日個扶手係向左邊上噶嘛。我攞住好多餸，高度遮住我隻眼，咁咪睇唔到個地下咯。我行埋去個扶手電梯嗰度。明明係向上噶，點知今次佢向咗落。我一行埋去，諗住行高一級，就俾個電梯棘親啦，撞到我鬼死咁痛，失驚無神，咁我就跌咗落地啦，痛到唔識執翻啲嘢，我踎咗響度，淨係聽到個扶手電梯一級一級咁樣褪落嚟，啲電梯好似波浪咁衝埋嚟，收尾仲有人喺扶手電梯嗰度落緊啊！做想大步跳過我啊！但係差啲一腳壓中咗我，我痛到起唔到身。嗰個男人幾衰啊！佢淨係望下我，好似好奇怪咁，仲唔幫我扶起身喎。收尾我碌開咗少少，先至起到身咋。原來發覺附近好多人都望住我，佢哋望下我，然後去咗我隔籬扶手電梯。啲人真係咧，我執翻啲番茄啦。好彩個番茄跌咗落坑邊，未跌咗落個坑裏面。如果唔係，今日冇番茄牛肉食。個扶手電梯時上時落，搞到我成日整親隻腳，啲舊傷都未好翻咧，又整多一個啦。數下數下，有成6、7個咁多啊！喂你淨係識得睇報紙，你睇下我隻腳瘀晒啦。我本來想貼啲膠布上去，不過我又怕會敏感啊。老公一直都冇望佢。你睇下啦，真係瘀晒啦。女人再去執嘢。你嗰陣時都唔係咁嘅，你嗰陣時一聽到我整親，你就會同我貼膠布啊！我記得啦，同你拍拖嗰陣時，我隻腳損咗，你晚晚就會帶一塊新嘅膠布。嗰陣時你好鬼細心噶，女人入廚房。跟住之後呢，你就慢慢唔同咗啦。咦，老公，點解個水喉冇水嘅？唔係嘛，個水喉扭唔到，好實喎，老公，我開唔到個水喉啊，你入嚟睇下啦。冇反應，女人走出廳。喂，個水喉棘住咗啊！你點搞啊？攞開老公手上嗰份報紙。冇水啦，點會呢？你試下啦，真係噶，你入嚟睇下啦。你去再擰下睇過，我頭先擰咗好多次，好大力噶啦。你再擰啦，或者係調轉擰呢？女人入廚房。我洗咗碗咁耐，點會唔記得啊？我一擰，誒，點解會咁嘅？今次個水喉要向右擰先有水嘅。尋晚明明係左定右啊？是但啦。唉，唔係左就係右噶啦，執下生啦。
我都係唔使溫書啦。你舊陣時都唔係咁嘅。你同我拍拖嗰陣時啊，一係就係你煮飯，然後我哋一齊洗碗；一係就係我煮飯，然後你爭住攞啲碗入嚟俾我洗，跟住你只係攞唔洗，然之後而家連攞都唔攞啦，淨係睇報紙都唔理人嘅。女人坐低喺梳化上高望住老公，個電視今日又壞咗啦，佢將手搭喺老公嘅膊頭上高，你睇乜嘢啊？老公攞住部計數機。今日我哋個單位又升咗5萬蚊一尺啊咁即係幾多啊？ ，210萬乘540尺，即係11億3400萬。睇下先，真係多咗2700萬，好開心啊！喂，快啲計下我哋而家總共有幾多錢啊？個電腦值100萬，啲家私上星期計過就5000萬，銀行有5200萬，即係有12億2600萬。喂，你仲未計我哋啲衫啊、鞋啊、手錶啊？你等陣，你等陣。女人攞出一張紙，上星期我哋計過幾多錢話？好似12億5800萬，你個銀包咧，而家有幾多錢啊？ 162萬。好開心啊！我哋層樓日日係咁升，一個星期升1000萬，一年就會即係幾多啊？升5億啊！如果你升職咧，可以買間大啲嘅屋，大啲嘅廚房，不如我哋託人買翻個飯煲啊！我啲同事話，最近啊，有人偷偷買咗，好好用噶。做人要有骨氣。新飯煲集團以前專係針對我哋啲舊飯煲，等我哋冇啖好食。你冇聽過㗎？聽過，但係好耐之前啦。不過聽講新飯煲有好多先進功能，好好用噶。上頭成日查下邊個走去買新飯煲，買咗要集名。我而家仲申請緊調職，唔可以出錯。學校幾時會俾你調走啊？點知啊？不過我幾大都唔教書，冇前途啊嘛。轉做管理層就唔同，唔使真做。如果你做咗管理層，咁啊可以多啲人工，託人買嘢又方便啲啦。有啲嘢仲方便啦。哎呀，唔好老公咁衰啦，攬住女人，唔好咁衰啦。我點衰啫？咦，你成日都係咁，你淨係識得，哎呀，唔好咁衰啦，唔好啦。老公繼續同佢親熱，呢度好光啊。女人一路同老公親熱，一路用手摸向台上高嗰個嘅燈掣，希望將佢閂咗去，但係閂唔到，於是推開老公。個燈掣做乜鬼啊？佢再用反方向扭一下，個燈掣終於熄咗啦。老公仍然喺度繼續，佢企咗起身去研究個燈掣。個燈掣倒轉走。女人再開燈，老公將佢拉返去梳化嗰度。你做乜嘢啊？係咪我記錯咗？個燈掣反轉咗嘅，我啲記性有問題，冇理由㗎。到咗房門，女人開門，但係開唔到。點解個門會向右左右開嘅？點解個門唔係向呢邊開嘅？係啩？我唔多記得啦。係喎，點解會咁㗎？由佢啦，記錯啫。我哋兩個都記錯。啲屋企啲水喉門燈掣全部翻轉晒嘅。係聽日算啦，算啦。仍老公仍然同女人親熱。哎呀，等陣先啦。女人起身去揾嘢，老公抱起女人，但係又撞親女人隻腳。哎，你好衰啊！又撞親我個傷口。喂啊，啲碗未洗啊！喂，聽日仲要翻工啊！老公開門，入內關門，燈暗，第一場完。第二場，地點保護及發展文化創意中心，地點某一日嘅上晝，廣播聲。今日係今年呢個月特別嘅一日，今日亦係歷史性嘅一日。我哋要堅決同官僚文化講再見，要堅決做實事，要吸取歷史教訓。燈亮，一個辦公室直行寫上保護及發展文化創意中心，其他地方有啲口號，上面寫住認真發展
落實文化。女人阿仔，男同事阿妹喺辦公室度食早餐傾偈。琴晚你有冇睇電視啊？好精彩啊！我個電視壞鬼咗啊！都幾慘噶，但好好睇噶。咧嗰個家婆啊，佢本來趕唔走嗰個新抱噶，收尾佢諗到條橋，話個女人偷佢錢，仲想害死佢，咁先至啊，台面啲文件做咩㗎？等住吸印啊，啲文件係上個星期五嘅，吸咩嘢印啊？緊急同埋機密。不過我唔見咗個緊急嗰個印。咁咪由佢先啦。你填咗上個星期嘅交通津貼未？過咗期冇得攞。未啊？同事填表。今日我做過咩呢？你成朝喺度食嘢咯，咁食嘢之前呢？傾偈咯。你開咗你個錄音機，睇下琴日做過啲咩，起照抄啦。女人離場。係喎。同事攞出錄音機，聽翻自己把聲。填放假紙，叫工友開查，會議記錄去影印，係咁多。電話響，女人接聽。係，咩話？你借咗房開會，而家個房冇冷氣？哦，好簡單啫。你借房嗰陣時候有冇借埋冷氣啊？冇借。哦，咁我唔會有冷氣噶。哦，梗係分開借啦。規矩係咁嘅喎。收線。傻嘅。一份文件袋從上高掟咗落嚟，打中咗男同事阿妹個頭。阿妹就喺呢一袋嘅文件裏面攞出一啲嘅文件同埋報紙。喂，阿仔，大件事！咦？同事讀報。菲菲險被非禮，仍然掛住華仔。菲菲個新髮型前衛可人，睇下個髮型咁肉酸都得。哇！仲整咗成300幾萬，醜樣到死。我3萬都唔整啊，仲話要成300萬。個髮型師仲同佢一齊出鏡添，都幾靚仔啊！菲菲否認同髮型師發展地下情，佢仲掛住以前個男朋友華仔，不過話只係朋友嘅掛念喎。菲菲仲話再入去酒會裏邊呢，唔覺意撞到人喎，幾乎俾佢撞到個胸啊！好彩對方係女人，唔係等於俾人非禮咗啊！女人入場。而家幾點啊？同事收起報紙，然後留意到報紙有一則新聞報道：新飯煲代表團再捐款贊助文化事業，咁即係我哋有份。友好代表團到訪嘅時候，各家各戶必須收起窗外衣物，以整市容。如無必要，不要。望女人。乜嘢叫做友好代表團啊？係咪新飯煲啊？唔知咧，聽講新飯煲集團好衰噶，不過啲飯煲又幾好用。啊，夠鐘飲茶啦，阿水先生就入嚟噶啦。女人收拾文件，阿水入場。女人起立，同事亦都即刻收起啲報紙。黃姐姐咧？同事做咗一個奇怪嘅反應。阿水：早晨各位，時代不斷進步，我哋要緊貼形勢，否則會落後於形勢。我哋嘅部門係肩負起好重要嘅責任嘅，就係保存、發展、發揚同埋發達文化。我哋嘅文化係世界上最優良嘅，一直為大眾服務。你哋兩個有冇問題？冇。向主任佢老爺致敬。大家做咗一個奇怪嘅動作，係將左手放喺右肩上高，舉高右手，然後撻咗3下手指聲。阿水，今日有咩文件啊？女人遞上文件，阿水掹起其中一份文件，申請4台電腦，理由希望每一間房都有1台流動電腦。黐線嘅，都冇腦嘅。我哋而家有12間房，8台流動電腦，
咁先至有需要請多2個工友，一個推電腦，一個負責登記借出電腦。如果多咗4台流動電腦，每一間房都有1台，咁我哋咪冇人推電腦？我哋個部門係咪要 cut 減2個人啊？你哋2個知唔知啊？我初嚟到呢個部門嘅時候，係冇人重視我哋㗎，個個當我哋可有可無，所以我好努力咁樣表現，說服高層，為咗部門建立呢個制度。而家連買擦紙膠同埋鉛筆都要分開申請啊，因為佢哋嘅性質係唔一樣嘅。以前佢哋有錢就可以自己買嘢，而家就算佢哋有錢啊，都要事先向我申請啊。制度一定要有制度，呢張咁嘅申請嘢取消。下一個星期嘅監表有未？喺度。 4個助理員嘅監表有啦，貼出去。一份文件袋從上高掟咗落嚟，男同事阿妹由袋中攞出一封信交俾阿水。阿水睇完封信之後，有啲無所適從，有啲憤怒，但係佢好快平靜落嚟。各位，時代係要不斷進步嘅，我哋要緊貼形勢，否則就會落後於形勢。部門今日要重組，一陣間你哋會有個新老細。同事細細聲同女人講：係啊，黃姐姐啊，向主任佢老人家，向主任佢老爺致敬。大家做翻一個致敬嘅手勢，舉高右手，撻咗3下手指聲。上司大步咁踏入辦公室，背向觀眾，一個轉身，佢身上嘅外套除咗落嚟，再一個動作將外套放咗喺手臂上高，再一個轉身將外套放喺椅背上高，然後上司非常之有台型咁樣企咗喺台嘅側邊。女人同同事見到覺得好新奇，但依然企喺度肅立，等待上司發言。各位早晨。早晨。各位，時代不斷進步，我哋要緊貼形勢，否則我哋就會落後於形勢。嗱，呢個招牌唔啱用噶啦，我哋仲要高維文化。上司由公文袋攞出一個嘅高維文化創意中心嘅長條。嗱，高層就由今日已經係決定咗噶啦，成立保護及發展高維文化創意中心。我係呢個中心嘅主管。你貼上去啊！保護及發展高維文化創意中心。阿水立即將高維文化創意中心長條貼咗落去舊嘅招牌上高，變成保護及發展高維文化創意中心。嗱，我哋唔再係一個部門嚟噶啦，依家係一個中心，同時要發展高維文化，所以呢個中心嘅目的係保存、發揚、發展同埋發達高維文化。大家有冇問題？冇。向主任佢老爺致敬。大家將左手放喺右肩上高，舉高右手，撻咗3下手指聲。好，嗱，依家飲茶，啲茶咧未攞出嚟喎。又係咁，你同我叫佢攞出嚟，一日幾點鐘啊？冇啲規矩，我哋有規矩噶嘛。10點9就係飲茶。係，我而家去。同事離場。上司望住女人。下個星期嘅監表咧？女人突然間電話響，聽到聲，然後接起個電話，交俾上司。搵你啊！上司唔望女人。攞嚟。係啊，啱啱到，開緊會，買禮券啊嘛，我知噶啦，翻到屋企先再講啦。咩話？依家買嘢有嘢送咩？你唔早啲講，嗱，你唔好買住啊，等我翻嚟先啊，排住隊先。收線。我講到邊度啊？下個星期嘅監表，我哋有4個助理，
一個星期有5日要返工，阿甲返完到阿月，阿月返完到阿丙，阿丙之後又到阿丁，阿丁之後又到返阿甲。我哋係做咩㗎？行政啊嘛，冇你冇嘢管㗎喎。我同我申請多2個人，總共就6個助理。每一個星期咧，每人就當值1日，唔使返工得就等當值。另外一個新人就管住呢5個人，最後向我負責。同事同埋工人阿盧入場，工人阿盧攞住一個茶盤，佢40幾歲，好唔願意咁放低茶盤，然後企咗喺阿水側邊。點解咁遲㗎？依家幾點啊？唔係10點9就要飲茶咩？工人冇反應，上司望住阿水，阿水即刻為上司倒茶，為上司放嗰2粒糖，睇下佢反應滿唔滿意。阿水，2粒糖啱唔啱啊？唔該。我哋做嘢要認真。我今日係呢個部門嘅正式主管啊。以前阿水係你嘅老細，可以縱容你。不過時代係不斷進步㗎。你估你依家仲係舊時嗰個部門啊？你哋個部門依家已經冇咗㗎啦。你以前幾高級都冇用，你轉職過嚟就係由基層做起。嗱，你唔使望住我啊。你以前做過我老細都係以前嘅事啊。指阿水，佢尋日之前都仲係我老細㗎。工人有啲唔高興咁樣放低茶水。依家係依家，我做翻你老細，你呢世都唔使指意做我老細啊。根據組織條例，一個人係唔可以喺同一個部門做主管2次嘅。咁遲開查，寫翻個報告書解釋下。工人遞上一封信。咁快？我咁低層又未夠資格寫報告。啊，做咩？想投訴啊？好啊。唉，我想調職啊。咁你想調去邊啊？邊度都好啊，總之就唔喺呢度。好啊，我又即管同你打聽下咯。啊，你咪玩嘢啊！我做人已經無求噶啦，你玩我唔到噶。根據重組條例第291條，我係有權選擇調去一個我認為適合我嘅部門，由頭做起啫嘛。你又知我話乜嘢？我又即管同你攞封信俾上頭睇下咯。收起信，袋入袋。呢封咁嘅申請表就嗱，呢一盒咧就係我要調職嘅理由啊。工人放低一大盒文件。嗱，呢一盒咧就係我半年嚟嘅工作進度。嗱，呢一盒咧就係評估報告。唉，唔該啊，你寫翻張收據俾我先啦。咩話？收據？文件報表編號第5類 AD3457（括號5）啊。阿水，喺度。阿水攞出文件，並且由上司簽名。上司放低個茶杯，望下其他人，其他人亦都跟住放低咗個茶杯。嗱，好，我哋依家開會噶啦。今日嘅議程咧？喺度，我冇議程啊。你睇我張啦。同事望住上司，上司有啲唔高興。你睇，唔使睇啦，你哋啲議程已經唔啱用噶啦。我今日有個新議程，我冇時間印啫，我讀俾你哋聽算罷啦。嗱，第一項，部門嘅中心，新主管，歡迎各位。我依家正式歡迎各位喺呢個部門同埋呢個新成立嘅中心。上司同各人一握手。多謝大家多謝大家吓。好啦，嗱，我歡迎咗你哋噶啦吓。嗱，議程嘅第2項，電話響，阿水接聽，交咗個電話俾上司。點啊？有2個親戚想搵工，機密電話，全部人用雙手揞住對耳。好熟噶。我開緊2個位，管理員同埋管理員嘅。嗱，啱啱好啊。我開到位嘅時候就叫佢哋申請啦，係咁。上司放低電話，全部人亦都放低雙手。嗱，下個月新飯煲代表團訪問我哋。新飯煲代表團咧係我哋最好嘅朋友。為咗歡迎新飯煲代表團，我已經同上層提出咗噶啦，爭取呢一個代表團嚟到我哋呢一個嘅高維文化中心參觀，並且舉辦一個研討會。
順便做埋我哋呢個中心嘅開幕典禮，做大佢，要攞到老人家嘅眼球。嗱，我哋一定要出奇制勝啊！我哋有冇一啲可以攞出嚟俾人睇，演下嘢嘅嘢啊？冇人有反應。咁即係冇啦。你哋點做嘢㗎？最近文物發掘部係咪諗住掘到啲咩鬼嘢出嚟㗎？阿水喺上司耳邊講咗一啲嘢。你唔早啲講，阿妹，你即刻記低，寫咗樣去俾文物發掘部，叫佢哋交出上個月掘到嗰20個嘅古銀。阿水，嗱，你寫個申請書俾阿頭，話要借呢20個嘅古銀啊。寫張嘢，人哋唔一定肯交出嚟嘅喎。點到佢唔肯交，官僚做嘢要顧全大局噶嘛。係喎，啲古銀好似有啲舊喎。嗱咁啦，就攞嗰20個古銀去電鍍廠，俾個任務佢哋，叫佢哋鍍翻新佢，做翻靚仔咋，好似2000年咁新淨。另外咧就同我申請呢一樣嘢吓，記住啊，俾個死期佢。今日幾多號啊4月1號。嗱，我哋要幾時申請啊？我哋要早2日攞翻啲銀仔翻嚟，咁先至安全啲。要申請攞去電鍍廠，又要經過啲運輸公司，呢個要3日，嗰個又要，我哋最遲要幾時申請啊？同事睇呢個嘅錄音記錄，女人查看呢個日歷表。即係3日前要申請，好似啱啱過咗期。我唔識計咩？你話呢啲係咪官僚啊？上面叫咗唔好咁官僚噶嘛？佢哋都仲係咁，嗱咁啦，叫佢哋唔使早2日啦，早1日咁多咯。嗱，攞車嗰度我就同老細打下關係，電下佢，早多2日，慳翻3日，即刻去申請。係，不過古銀電鍍咗就唔係古銀噶咯喎。我唔識，我做嘢要你教。咁點解我哋要歡迎佢哋嘅？你冇病啊？咁多事，上司轉向同事。你即刻搵車。係。同事攞出錄音機。上午11點半申請搵車。嗱，議程嘅第3項佈置工作，嗱，做一條橫額吓，寫住歡迎，熱烈歡迎新飯煲代表團光臨。等佢哋一入到嚟門口咧，就會見到呢個橫額，然後咧佢哋會行過嚟，我企喺呢一度歡迎佢哋。唔係，我應該嘅企喺樓下同佢哋一齊上嚟，等佢哋見到呢個橫額嘅時候，一定好開心。嗱，我哋要成立一個聯合委員會去歡迎新飯煲代表團。嗱，我做領導，主任佢老爺咧就做顧問委員會主席。嗱，開幕典禮嗰一日之後咧，我哋就喺呢度搞一個嘅展覽，展出咧我哋嘅呢個中心過去嘅工作，有冇問題？我哋整啲咩啊？個中心今日先啱啱成立啫喎。所以咪就係話啲古銀咁重要咯。阿水，你一陣同啲同事研究下，寫一個展覽建議書俾我。嗱，記得啊，要有新意同埋要有創意，幾時可以交到啊？應該可以好快。咁聽日咯。其實後日得唔得咧？如果我後日想要嘅，我聽日就會話你知。係，知道，咁就聽日啦。嗱，仲有做100條標語同埋錦旗，我哋要喺個辦公室貼滿晒佢。代表團啲人一到嚟嘅時候，嗱，大家左右手揮動晒呢啲嘅錦旗同埋標語。我哋下次就練習一下，幾時可以寫完呢100條嘅標語啊？阿水突然間回覆上司：申請買布係要時間嘅喎。上司有啲唔高興。咁啦嗱，100條嘅標語，等啲新助理員返工嘅時候一齊做。聽日我哋自己做住先。嗱，跟住我帶佢嚟睇下呢20個嘅古銀，睇完啲銀仔，我哋就去食飯。
我哋咁識做，主任嘅老爺一定好高興。到時咧，不過啲銀仔如果有一啲再大啲嘅嘢，有啲睇頭，例如咁話啦，即係好佢哋行入嚟嘅時候，就即刻見到一個好大好大嘅嘢。點解我諗唔到咧？點解冇人提我噶？全部人冇出聲。我哋係團隊嚟噶嘛，唔好硬係要我一個人諗晒先得噶。阿水又喺上司耳邊講咗啲嘢。嗱咁啦，我又諗到啦，隔籬嘅文物創作部以前做過一個嘅銅像，好似話有6尺咁高嘅，應該都有啲睇頭。一於攞個銅像去工藝廠嗰度加啲字上去，加乜嘢字好咧？咁寫友誼永固。好巧啊！唔係喎，不如個銅像拎去鍍下銀，整翻佢靚仔啲，有啲睇頭。咁咪好貴咯。好貴咩？不如我哋攞去油啲銀色油啊！你估我唔識諗啊？我會攞去油金色，金光閃閃，代表我哋嘅高維文化。工人立即開始收杯，未飲完嘅佢都收起，最後收到上司嗰一隻杯。你做咩啊11點3咯，夠鐘飲完茶。我一陣先俾翻個杯你。唔得啊，我11點半就要洗杯啦。咁我一陣飲完之後自己洗得唔得啊？咁啊，梗係唔得啦！你俾翻個杯我先，我洗完杯之後，你想點飲點樣洗都係你嘅事，你自己都識講啦。我哋呢度係有規矩嘅。你啲咩態度啊？我哋遲咗10分鐘先至飲茶，咁係咪應該遲翻10分鐘先至收杯啊？遲10分鐘飲茶呢係有不可抗力嘅理由，因為個水喉冇水啊！我用咗10分鐘去等佢有翻水。咁你遲10分鐘飲茶，你遲10分鐘放工又得唔得啊？仲有啊，乜嘢新飯煲代表團？我睇下你幾時呢？撲呢個月未有廁紙啊？食咗你啊！廁紙未到啊！工人攞啲杯離場。乜嘢態度？好，當值時間表。同事將當值時間表俾咗上司，上司睇咗一陣。你醒少少啦，唔好成日喺度玩個錄音機先得噶。嗰日記住着得好睇啲。係。上司望女人。同我做咗今日嘅會議記錄。哦，我喺度諗緊啊，依家佢呢個中心咁多嘢做，係咪應該有個副主管幫下我咧？我會同上面申請開個位。你哋到時主動啲申請啊，每人寫一個能力反思報告表俾我。記住啊，你哋要主動申請啊。咁要求上面開位嘅申請就我去做啊吓。非常好，各位有冇問題？冇。好，向主任佢老爺致敬。向主任佢老爺致敬。大家做翻一個重複嘅致敬嘅動作。就咁啦，今日個會議開到呢個位置。今日晏晝食咩？蒸雞飯。蒸雞飯，正啊！記得早啲去啊，遲咗去陣間又賣鬼晒噶啦。你要食幾多個啊？打孖上2個蒸雞，1個飯。11.9你就好去啦吓。我個銀包咧？唔使啦，遲啲先至計。阿水望住同事，你出住先。哦。同事攞出錄音機。買蒸雞飯，2個蒸雞，1個飯，11.9好去啦。我出住先。上司起身，一個轉身攞翻自己個外套，再轉身攞出身上剛才收嗰封信，將佢撕爛咗，抌咗入垃圾桶。上司離場，工人進場放低咗廁紙，
行近垃圾桶望到撕爛咗嗰封信，然後偷笑咁樣離開。阿水，嗱，記得做齊啲嘢啊吓，聽日交課。我聽日下晝要睇醫生啊。一叫你做嘢你就睇醫生，唔係啊，我整親隻腳啊，你睇，我隻腳撞到瘀晒啦。咁論盡啊！我尋日搭扶手電梯嗰陣時，俾個扶手電梯級撞親咯。你又係，我又係啊，隻腳撞到瘀晒，你睇下。成日都係咁嘅，個扶手電梯明明係向上嘅，一時又變咗落，可唔可以唔好改嚟改去啊？咁小事你自己小心啲啦。我點會諗到條電梯忽然間會落嘅咧？仲有啊，我屋企啲門掣啊、燈掣啊，有時好似反轉咗。唔係啩？你屋企？係啊，我聽人講過話咧，有人見個燈膽唔着，以為個燈膽壞咗啊，就去扭個燈膽啦。點知越扭下扭下，扭爆咗個燈膽，仲差啲電死啊！原來個燈膽係要反轉扭噶。咁我屋企個燈膽會唔會都係反轉扭噶？我有冇方法反映下噶？點解會咁嘅？同邊度反映啊？即係咁。如果你哋想講扶手電梯嗰啲咁嘅上落問題咧，可以去最高講嘢工作處問下，叫佢哋可唔可以唔好改嚟改去。至於你屋企啊，我就唔知啦。係最高講嘅工作處咩嚟噶？全名係事事關我事初級分區最高講嘢工作處，佢哋咧係會解答市民任何嘅問題嘅。阿水離場。個名咁長就一定冇錯啦。問下佢哋點解啦。佢哋點樣入我屋企整嘢噶？不如你親身上去問下啦。咁咪冇得睇醫生？哦，11:09，夠鐘食飯啦，快啲填埋啲工作記錄表先啦。大家一齊攞出一張表喺上高寫，寫一路大聲讀出。今日4月1號9時簽到上班，9時10分至9時30分看文件，9時30分至到10點找文件吸印， ，10時正，填工作進度表。10時45分飲茶。燈暗，第二場完。第三場時間，某一日嘅下晝，地點事事關我事初級分區最高講嘢工作處，一個辦公室，佈局同上一場差唔多，暗場，場外聲。發夢啊，夢見啲嘢反轉晒啊！我竟然喺個天花板度行，個馬桶好似舊時電髮嗰嚿嘢咁吸住你個頭。黐線嘅，今日我哋個單位跌咗20萬蚊一尺，咁即係點啊？即係唔咗成億冇咗。吓，咁即係冇咗個廚房？燈亮，工人阿盧喺度瞓緊覺，台面上高寫住一個牌，牌上高寫住為你提供最好諮詢服務，後面寫住如果情況許可下。外面傳來女人拍門聲，工人被拍門聲叫醒咗，佢走去開門。唉，未夠鐘啊，我入嚟坐住先得唔得啊？唔得喎，工人閂埋道門，女人再拍。未夠鐘啊，請問，女人似乎認得出工人。咦，阿盧先生乜你？我咩啊？好出奇啊，咁請問，未夠鐘，指示一下告示，午飯時間下午1時至2時。女人坐低，攞起一本雜誌。你做乜咁得閒啊？係啊，我本來諗住睇醫生㗎，不過諗下諗下都要過嚟呢度咯。咩事啊？我屋企好煩啊！係話工人開始洗面啷口。咁點解你喺度嘅？黃姐姐批准金嘛？批准？佢佢撕咗封信係咪？
我一早就估到噶啦，做咗佢咁多年阿頭，咁都唔知咩？你申請咗離開部門咩？係啊，不過我交俾佢嗰封信呢，係上頭要我留喺部門嘅，有反對就要下晝1點之前回覆。嗱，信我就親手交咗俾佢啦，佢撕咗，咁我咪走得咯。哇，你好勤力啊！一轉職就返工。嘿，傻嘅，轉職啊，梗係即日翻嚟壓住個位先啦。嗰啲咩請假條啊，嗰啲咩補假啊，第日慢慢補都未遲啊。傳來鐘聲打咗2下，唉，好啦，2點鐘你可以開始問嘢啦。女人企起身，喂，排隊啦，喂。女人望下周圍，哦，請問問嘢先填申請表。我只係申請表 A2816 括號5B。之後呢，你每問一樣嘢都要再填一張 A2816。你睇下，指住嗰個為你服務嘅牌。我哋係為你服務噶嘛。工人遞上表格，交上。唔該。好啦，你放低張表，坐喺嗰度等叫 number 啦。喺表上高，工人吸咗一個印，然後俾女人一個炒。女人有啲唔係咁高興。叫冧啦，得我一個。規矩係咁，你坐低先啦。你唔坐低，我點叫冧啊？工人放低表格。好，1號。你有。喂，我唔係叫你喎，1號係今朝嚟嗰個，可能走咗啦。1號，1號，1號，連叫咗3聲都唔應，即係棄權啦。跟住就寫記錄。由於不明原因，1號放棄權利。2號係我啊。梗係你啦，呢度仲有其他人咩？坐啦，你等等啊，等我填咗今日嘅工作量申報表先。今日來訪人數1個，答題總數未定，問題類型都未定。我哋分類好清楚嘅，方便統計啊嘛。好，女人交丑。喂，你望下嗰邊先。女人望向指住嘅方向，突然間閃咗一下閃光燈，女人大驚。喂，做乜嘢啊？冇做過記錄啫。要影相㗎？我唔申請咯。你開玩笑啊？相都影咗啦，file 又開咗啦，你話唔申請？你個身份證啊，唔該。女人好唔情願咁樣攞出身份證，工人攞出一張指引。喺你接受服務之前，我哋有責任話你知，雖然呢度冇見證，冇乜世俗儀式。咦？發現咗嗰個指引攞錯咗。唔得，再嚟過。攞出另外一張指引。喺你接受服務之前，我哋有責任話你知，雖然呢度冇見證，但係一切都係有效同埋保密嘅。你所講嘅嘢，將來亦都唔會對你作成不利嘅法庭證據。要上庭㗎？係咁記錄啫，冇必要都唔會啦。我哋係為你服務噶嘛，你有一切嘅知情權。你會呢？電話響。你會呢？攞起個電話。好多謝閣下打電話嚟查詢，不過而家線路好繁忙，請你轉頭再打過嚟啦。收線。你會呢？電話再響，工人今次唔鬼理佢，等佢響到6、7下嘅時候，於是佢攞起電話。喂，打錯啊！佢將電話放埋一邊。你會得到最佳嘅服務，冇問題啊嘛。好啊，你想問咩啊？我撞親隻腳。撞親隻腳就醫院啦，點會嚟呢度問㗎？咁街邊啲扶手電梯係咪揾你哋管㗎？係啊。我就係成日俾個扶手電梯撞親隻腳咯。個扶手電梯不嬲都係左上右落，咁我行去左邊嗰度啦，諗住係上㗎啦，點知行埋去個扶手電梯就係落喎，咁咪撞親隻腳咯。唔知幾時個扶手電梯又改咗落，而且一時左落就一時左上，
我想要求啲扶手電梯一係就右上，一係就左上，唔好一時一樣啦。咁啊嘛，喂，會唔會係你記錯咗啊？唔會，我日日都係咁樣行，不過我有時攞住太多嘢睇唔到啫嘛。哦，呢樣嘢咁就要表格 A3618括號6A 啦，咁我去女人行開，邊格啊？第一格啊。女人攞出表格遞俾工人。嗱，我幫你寫低，要求所有扶手梯唔好一時上一時落，係咪咁啊？簽名啦，女人簽名。咁之後咧得噶啦，記錄咗，你走得。吓？得噶啦。咁我可以問多樣嘢嘛？得，呢度係事事關我事，初級分居最高講嘢工作處啊，問乜都得嘅。我屋企個水喉啊，咁多年都係向左邊擰就開，向右邊就關噶啦嘛。但係啊，呢排唔同咗喎。以前啲燈掣都係咁樣，時左時右。我想問，係咪會有人喺我屋企改咗啲嘢啊？有冇人入過你屋企啊？你會唔會記錯咗啊？用翻頭先嗰張 A3618括號6A 先。我唔要改水喉啊，我唔要改燈掣啊。水喉咧，向左邊係開嘅，燈掣向下係開嘅。門係向左係開嘅。唔係咁多先啦。咁煩噶。嗱，我同你寫啦，寫住放棄一切家居改善工程，你簽個名啦。吓，放棄咗家居一切改善工程，咁即係以後都唔准裝修啊？唔係，點會呢？只係放棄你一切可以改變物件嘅權利，我哋簡化咗佢。你簽咗紙之後咧，就放棄咗個改變權利，以後水喉啊、燈掣啊，乜都唔變。但你簽咗之後就冇得改噶啦。咁我簽啦。好，請你喺呢張度簽個名啦。又要簽呢張咩嚟㗎？X663號括號9A 呢張咧就講明咧你滿意我哋嘅服務，咁都得，一定要簽㗎。唔簽都得。咁唔簽即係你唔滿意啦，唔滿意啊即係有投訴啦，有投訴上頭就會處理噶啦喎，到時揾人去你屋企做家訪，揾出投訴嘅原因咧，然後咧，簽咗簽咗。女人簽咗名之後，正想離開，我好滿意，冇投訴。咁咪好做啦，你走得噶啦。呢度有冇洗手間啊？工人攞出有另一張表格。有 C3721括號6A。當我冇問過啦。女人急急離開。sorry，喂，你問咗就咪走啦，我哋係為你服務噶嘛。喂喂喂，第三場完。第四場地點保護及發展高維文化創意中心，時間某一日嘅上晝，廣播聲。今日係今年呢個月特別嘅一日，今日亦係歷史性嘅一日，我哋要小心社會上一啲反覆無常嘅人，佢哋左搖右擺。燈亮同第二場嘅辦公室一樣，女人一路打電話一路睇自己個傷口，台面有一啲標語，同事喺文件上高吸印，每吸兩個，一個機密，一個緊急，每吸一下，佢就講一次。機密、緊急、機密、緊急、緊急、機密。突然間，上面掟咗一包文件袋落嚟，打中同事。你估下一次啲文件又喺邊度掟落嚟啊？同事將文件分類。呢包又係緊急文件，要吸印，預報下一個月交通支出表。呢包又機密又緊急。文件中有報紙，同事讀報。
菲菲難忘第一次，勁料喎！菲菲嘅第一次。菲菲尋日出席咗一個慈善晚會，同記者講述佢第一次啊。呢個係好耐之前嘅事。對方係一個小男孩，樣子甜美，菲菲俾佢吸引住啊，而且做善事都好應該啊。於是將5萬元紙幣放入咗個小男孩嘅賣旗箱。賣旗。菲菲仲話新髮型整咗成500幾萬，500萬整成咁醜樣，5萬我都唔整啊！個髮型師仲同佢一齊出鏡添，都幾靚仔啊！上次咪話個髮型整咗300萬嘅，點解無端端多咗200萬㗎？係，我唔記得上次幾錢喎。喂，你隻腳點啊？好痛啊？我琴日又整親啦，個死人扶手電梯啊！我明明見住佢向上噶嘛，點知我行到埋去，一腳踩埋去，佢又停咗咯喎。咁我又整親隻腳咯，跟住仲衰，個扶手電梯仲即刻變咗落喎，搞到我個扶手電梯嗰度鏟咗埋一邊，然後好多人落嚟，佢哋仲見我踎咗喺度，都仲要大步攬過個頭啊！咁啱嘅，我尋日搭扶手電梯嗰陣啊，我見個扶手電梯停咗，扶手電梯尾度仲有一個女人踎咗喺度添，嗰個唔係你啊嘛？唔係，嗰個唔係我。個女人仲着住，我都講咗唔係我咯。嘿，夠鐘啦！你填咗交通申請表未啊？同事望表， 10點幾㗎啦。同事去攞3卷廁紙，然後攞出一啲表格，等緊。今日我要做乜嘢呢？邊盒帶係今日㗎？唉，真係個月要分廁紙，又要雙月份派鉛筆，單月份派原子筆，記低影印機幾多張紙，鎖影印機。唉，我揾到啦。同事揾到自己嘅錄音記錄，然後播翻嚟俾自己聽。今日要填交通使費申請表，分廁紙。同事然後開機加翻上自己最新嘅錄音。仲有要印會議記錄。快啲啦，黃姐姐就返噶啦。今日佢又唔知喺邊度門入嚟呢？上次就喺呢度，今次唔知點㗎。黃姐姐做咗老細冇耐，好似話部門又會重組啊！真係？係啊，印電話通訊表啲工友話俾我聽㗎，佢哋知啲嘢快好多㗎。咁黃姐姐，同事做咗一個奇怪嘅反應，上司入阿水尾隨後面，上司一個轉身將外套除低放咗喺手上高，阿水亦都做翻一個同樣嘅轉身，將外套放喺椅背。各位早晨，早晨。早晨。各位，時代不斷進步，我哋要緊貼形勢，否則我哋就會落後於形勢。我哋肩負係好重要嘅任務，保存、發揚、發展同埋發達高維文化。我哋嘅文化係世上最優良嘅，大家要嚴以求己，寬以待人，為大眾服務。有冇問題啊？冇。好，依家飲茶，啲茶呢？未攞出嚟喎。又係咁，你同我叫佢攞出嚟啊！依家幾點鐘啊？冇啲規矩。我哋嘅部門攞茶個工友走咗啦。佢有冇請假？上司急急腳去睇嗰個更簿，佢冇請假。呢鋪你仲唔死？佢今朝有冇出現過啊？冇。你同我攞阿老先生個檔案嚟。佢離開咗我哋個部門啦。吓？阿水向上司耳邊講咗一啲嘢。有啲咁嘅事？啲人做嘢真係越嚟越冇規矩嘅，走咗都唔打個招呼。
冇啲禮貌。咦？咁我哋咪冇茶飲？有，點會冇茶飲嘅啫？阿水去攞茶具，點可能咁樣嘅？真係，話走就走噶，冇啲規矩。唔知咧，阿水攞茶具翻嚟，但係只攞咗一隻杯。老細，飲茶睇熱啊！嗱，好啦，我哋依家開會。首先，我哋要恭喜阿水先生，佢今日開始係我哋呢個中心嘅副主管。嗱，大家拍手恭喜阿水先生啦！嗱，主任佢老爺已經係決定咗啦。阿水喺上司耳邊又講咗啲嘢。哦，係啊。哦，好。嗱，一陣開會，我哋加多一項討論議題，係致送紀念品俾代表團，揀啲乜嘢最好？嗱，咁啦，我哋送個銀仔俾佢。不過我都想聽下大家嘅意見，俾你哋係做下決定啊。阿水再喺上司耳邊講咗一啲信息。嗱，另外大家睇下，仲有冇邊一個單位要順便要送下紀念品嘅？嗱，議程嘅第二項檢查進度，啲標語寫成點啊？望下四周圍。你哋再要努力啲。嗱，我哋陣間一齊練習下點樣去歡迎代表團。大家好滑稽咁樣做咗一啲嘅練習，突然間上高掟咗一包文件落嚟，大家嚇咗一跳。上司攞出文件，上司睇完文件之後，表情呆咗一陣，然後好快平復翻。嗱，即係咁。嗱，有關新飯煲代表團咧，即係主任佢老爺就唔再歡迎呢一個代表團啦，因為佢哋咧就唔再係我哋嘅朋友。上幾次嘅會議記錄咧發咗出去未啊？電腦嗰廿個古銀做展覽品嘅，嗱，呢一個係阿水先生嘅提議㗎吓，你哋改翻佢。我冇話過攞啲銀仔。嗱，呢一項送個銅像去刻字，油金色，都係阿水先生提出嘅，改正翻佢。嗱，啲古銀仲喺咪度啊？嗱，即刻收翻嗰個嘅申請表翻嚟啊！女人將表格遞俾上司。好彩我仲未簽。上司撕爛咗份表格。嗱，大家要有團隊精神啊！仲有收翻啲標語，將嗰個會議記錄印200份，分俾唔同嘅部門，就話我哋決定咗唔歡迎新飯煲代表團啦。咪住，唔歡迎嗰幾個字唔好寫啊！今日個會就開到呢度為止。上司一個轉身，阿水無奈咁樣轉身攞翻上外套，然後為上司着上。上司再一個轉身穿上外套，正想離場嘅時候，突然間望住同事問咗一樣嘢。今日晏晝食咩啊？蒸雞飯。又係蒸雞飯，算啦。上司一個轉身同阿水一齊離場。女人將所有嘅表格掟咗入廢紙箱嗰度，同事覺得好奇怪。唔再歡迎啊嘛。哦，燈暗牆外聲。你做咩入嚟我屋企啊？你係邊個？我哋係嚟幫你睇下啲乜嘢係又調轉咗嘅，究竟係向左啊，定係向右先至啱呢？我幾時叫過你哋入嚟啊？老公，燈暗第4場完。第5場地點女人屋企，時間某一日嘅夜晚。
同第一場嘅屋企一樣，燈亮，老公喺度寫報告，女人進場。老公啊，我又整親隻腳啦！我明明記得琴日係右上左落，咁我行埋去，點知又反轉咗喎。我諗第二日我上扶手電梯之前，一定要望下先得啦。女人放低啲嘢，然後入廚房開水喉。個水喉冇水嘅，左右都冇水嘅。女人走出廚房，個門掣我貼咗張紙，有，但係左嘅個燈掣有，你記唔記得我上次貼嗰張係咩紙嚟㗎？係有定係左啊，老公？老公走去燈掣嘅地方，將燈掣嘅貼紙搣咗出嚟，將房門同埋廚房嗰個貼紙互掉。咁咪得咯。係喎，咦？但係我之前貼嗰張咧，唔使咁認真啦，你唔好去搞咁多嘢啦。我淨係叫佢哋唔好改我啲水喉電燈掣咁啫嘛。你有證據證明佢改過嘢咩？咁啲嘢係改咗喎。話知你左定右，總之有水有電就得啦。我下次唔去問咯。冇水啊，今晚點煮飯啊？等多陣先啦。不如出去食啊，唔煮啦。出去食又要俾錢，又買咗餸。啲餸放入雪櫃啦，聽朝先算啦。我記得以前你拍拖嗰陣時候啊，我哋成日都燭光晚餐噶啦。有一次啊，慶祝我哋拍拖第20次見面，你仲帶我去沙灘野餐。點知去到沙灘，你先至發覺風太大，又點唔着啲蠟燭喎，帶咗啲三文治仲夾扁晒添，好鬼肉酸噶。咁啱又潮漲，你之前預備嗰支香檳啊，其實應該喺10幾尺之外個海嗰度。你當時個樣幾失落啊！我見到你個傻樣真係好鬼開心噶。你嗰陣時個樣係好慘噶，做咗咁多嘢，結果又唔係你嘅理想咁樣喎。於是我咪扮冇所謂咯，好似好唔開心，又要得嚟扮冇嘢。你幾內疚啊？真係想走出去個海度攞翻支香檳啊！黑媽媽好鬼危險噶嘛，你都唔明嘅。我其實好鬼中意你嗰陣時個傻樣噶。老公冇反應。不過你跟住你就唔傻咯。不如我哋搵日去翻舊時個沙灘啦。你寫緊咩啊？好重要噶。我調職成功，以後淨係做管理。咁人工多咗，我哋咪可以買大啲嘅屋，大啲嘅浴室，個廳又大啲，有露台嗰種咧，咁仲可以喺個露台度種花。我好耐冇收過花啦，你記唔記得我中意咩花啊？黃色嘅咧。女人將手搭喺老公嘅肩上高。記唔記得啊？你寫緊乜嘢啊？女人讀出寫緊嘅內容。歡迎詞，熱烈歡迎代表團到訪。乜嘢代表團啊？唔好問咁多啦。我哋本來話要接待新帆煲代表團嘅，不過下次收尾又話唔使再接待咯喎。部門叫你接就接，唔叫你接你就唔好接。總之部門唔會錯嘅，你乖乖地唔好搞咁多，知唔知道？老公稍為同女人親熱咗一下，突然間燈黑。做乜嘢啊？連燈都冇埋，太過分啦！仲好啦，夠情調。等陣，係咪又係因為你啊？叫咗你唔好去問嘢噶啦。我都冇再去啦，你唔好咁惡啦。等我睇下先。女人不斷嘗試嗰啲燈掣，但係都冇反應。唔通係個燈膽壞咗？咁緊嘅？唔好擰咁大力啊！電死我啦！叫咗你啦，又唔聽。燈暗，暗牆，牆外聲。我發夢見個屋企拆咗，變成咗個公廁啊！第5場完。第6場，時間某一日嘅下晝，地點
事事關我事初級最高講嘢兼做嘢工作處。燈亮，同第4場一樣，工人喺度清理緊辦公室，不時將啲文件掟落黑色垃圾膠袋裏面。女人進場，阿盧先生，工人喺度執緊垃圾，女人喺度等工人抬頭望佢。我有問題啊！啊，乜又係你啊？填表先啦。我知 A3618括弧5B 啊嘛。啊，係啦。女人填完表，交上表格。咁你放低等叫 number 啦。講時講，你哋個部門最近點啊？大家都要練習迎新飯煲代表團咯。本來話要迎，又變咗唔迎，而家又要迎翻咯喎。我都唔知點解又要迎翻㗎。哦，唔使明，唔好咁死板啦。部門上變啊嘛。話你知啊，我哋呢度呢，聽日又改組啦。你係我哋部門最後一個 case 嚟㗎。工人喺表格上高吸咗一個印，然後俾咗個籌女人。3號。女人等咗一陣，然後答有。女人交籌。喂，你望下嗰邊。女人刻意反方向，唔想學上次咁樣被影到自己個樣，點知佢反方向錯咗，然後又被影到啦。喂，點解咁㗎？咁易俾你估中咩？你嘅身份證啊，唔該。工人攞出一張指引，然後將個電話擺咗埋一邊，唔想重複翻上一次個電話不斷喺度響。嗱，喺你接受服務之前呢，我哋有責任話你知。算啦，今日係我哋部門最後一日，你係我哋最後一個個案，簡單啲啦。你所講嘅內容呢，將來唔會對你不利嘅。喂，你問咩啊？我琴日又俾個死人扶手電梯撞親啊！我想問呢，點解個扶手電梯仲係咁㗎？仲有啊，我屋企啲電掣又調轉晒咯，仲差啲電死我啊！我想問點解會咁㗎？將我屋企啲嘢改嚟改去㗎？邊個入你屋企改嘢啊？冇證冇據，係咪？等陣，你上次已經簽咗嗰個 A3618括號6A，你放棄咗一切可以改變物件嘅權利噶啦喎。我係簽咗嗰個表，但係啲嘢都冇改變。你簽咗放棄改變啲嘢，當然就唔會有改變啦。好啦，你唔可以問翻轉頭嘅。嗱，你簽翻張X6636括號9A滿意服務表，咁就走得噶啦。吓，又要滿意服務紙？你唔簽就即係唔滿意，唔滿意就即係投訴，投訴就會家訪，有乜嘢噶？其實咩係家訪啊？呢個係新嘅問題嚟嘅喎。又要 A3618括弧5B？呢個問題我冇答案，我只係能夠同你轉介去最高講嘢局噶啦。最高講嘢局？喂，你小心啲啊！最高講嘢，後果自負啊！簽完就走啦，最後一日返工，仲要我搞咁多手尾。咁係咪我簽完就冇事噶啦？我唔知喎，不過唔簽就確係多事噶啦。女人簽咗之後離開，工人睇住個女人嘅表格，然後諗咗一諗，然後將表格放喺垃圾袋裏面。唉，咁多事做乜嘢啊？燈暗，第6場完。第7場，地點保護及發展高維文化創意支援中心，時間某一日嘅上晝，廣播聲。今日係今年呢個月特別嘅一日，今日亦係歷史性嘅一日。社會不停進步，讓我哋一同歡迎新飯煲代表團。同一個辦公室貼咗好多標語，同事喺度睇報紙，但係冇嘢講。女人睇住啲標語，好靜。
同事望住女人，今日好似好靜咁啊，就夠鐘飲茶。我聽到個消息啊，啲工友講㗎，我哋嘅部門可能又要改組啊。今次仲厲害過以前嗰幾次啊！死啦！我個錄音機呢？10:09，阿黃姐姐就嚟返添。同事揾到錄音機，播翻自己把聲出嚟。今日開查填表，係啊，我要開查啊！同事離場，同時間上司同埋阿水進場。黃姐姐早晨。上司進場同以往一樣，一個大轉身，最後佢將外套放咗喺手上高。呢次阿水冇反應，主動去接。阿上司望住阿水，覺得好奇怪，於是只好自己將外套放喺椅背上高。各位早晨。早早晨。晨。同事攞茶具進場。各位，時代不斷進步，我哋要緊貼形勢，否則我哋就會落後於形勢。我哋嘅任務係保存、發揚、發展同埋發達高維文化。我哋嘅文化係世上最優良嘅。有冇問題？冇。冇。好，我哋而家飲茶。阿水冇動靜，同事見到阿水冇為上司倒茶，於是幫上司倒咗一杯茶。一份文件袋從上高掟咗落嚟，打中咗男同事阿妹個頭。阿妹遞咗封信俾上司，上司睇完封信之後，好消息，主任佢老爺決定咗啦，新帆布代表團係我哋最好嘅朋友，我哋一定要做好呢個歡迎代表團嘅工作，向主任佢老爺致敬。眾人做出一個致敬嘅動作。嗱，我哋而家開會啦。同事攞上文件，立即再揾錄音機。嗱，我哋立即要再成立一個新嘅歡迎委員會。你攞翻上次嗰啲申請表出嚟啊！咩申請表啊？上次我話取消嗰啲咧，申請銅像啊，咩嗰啲古銀啊，呢個定度嗰啲咧，申請表我抌咗啦，你話取消嘅？咩話？我冇話叫你咁快抌喎，我話取消啫噃。上次開會嗰陣時話新帆布唔係我哋個朋友啊嘛。依家你係老細定我係老細啊？要睇形勢噶嘛。之前講話佢哋破壞咗我哋啲舊帆布，又關你事？主任佢老爺話要我哋歡迎就要歡迎，你同我重新寫嗰啲申請書啊！我尋日抌晒所有申請表格咯。啊，你真係好大膽啊吓！上司望阿水，阿水冇反應。你哋今次真係可以翻屋企食飯啊！上司對住同事講：你即刻同我做翻個電動銀幣嘅申請。同事攞出錄音機錄低佢。做銀仔電導申請。與此同時，工人同埋老公一齊進場。上司有啲疑惑，工人大搖大擺咁樣進咗場之後，坐咗喺張凳上高。女人更加疑惑嘅係，點解佢哋兩個會同一時間出現？老公，點解你會響度嘅？阿盧先生。老公唔出聲。你翻嚟呀？歡迎噃，復職信呢？定抑或俾人趕走啊？你以為你係邊個？話翻就翻。阿水？阿水冇反應。我話你知啊，由今日開始呢個部門重組，由一個新部門代替，不單只要高維，仲會支援其他部門。新部門就係保護及發展高維文化創意支援中心。我係嚟支援大家嘅。工人一揚手，老公立即將準備好嘅支援中心長條貼咗喺原有嘅招牌下面，蓋過咗中心兩個字，變成保護及發展高維文化創意支援中心。阿黃姐姐啊，根據部門解散條例，所有要轉職嘅主管都係要由低做起㗎。工人喺度等，一陣間突然間喺上高掟咗個公文袋落嚟。工人喺個公文袋裏面攞出一封信，交俾老公，老公交俾阿水，阿水交俾上司。上司睇完封信之後，情緒有啲激動，有啲嬲，但係好快平靜落嚟。
仲有啊，佢老爺決定要破舊立新，將20個古錢幣用咗佢做一個銀牌，上邊寫住友誼永固，一人一半。我哋就要友誼，佢哋梗係要永固啦。你話用咗啲古銀，佢做個磚頭送俾人？咁仲有咩嘢可以比呢樣嘢更加能夠表達我哋嘅友誼啊？老公，嗱，佢係由學校調過嚟幫我手嘅。喂，你開始啦。老公攞出一張紙，好唔自然咁重複上司嘅開場白。各位，時代不斷進步，我哋要緊貼形勢，否則我哋就會落後於形勢。我哋肩負好重要嘅任務，除咗保育啊、發揚啊、發展啊、發達啊，仲係要支援高維文化。大家有冇問題？冇，冇。你都要去歡迎嗰個代表團啊？黃姐姐啊，你去做翻我舊時做嗰啲嘢。阿水立即將茶具交俾黃姐姐，上司見到茶具好唔高興。我今日仲係你主管啊！阿水同阿仔，你哋可以翻屋企啦，攞你哋嘅考績報告出嚟俾我。好啊，咁你同我攞黃姐姐嘅考績報告嚟，放喺我台面。我聽日寫啲咩好呢？逼下屬買飯唔俾錢，用機密電話買私人嘢。上司為工人倒茶。唉，不過咁，你今日仲係主管，呢啲嘢聽日先做啦。哎呀，講呢啲，一人啫，一人啫，兩粒糖啱唔啱啊？工人企起身，向主任佢老爺致敬。向主任佢老爺致敬。上司為工人倒茶。兩粒糖啱唔啱啊？女人見到呢個畫面，突然間好唔高興，情緒好繃緊，空間轉移，女人進入咗自己嘅想象空間，同老公對話。你點可以咁樣嘅呢？你以前話個新飯煲代表團係對付我哋嘅，而家我哋會反而歡迎佢？唔需要講嘅嘢，唔需要記嘅嘢，就可以唔好記噶啦。新飯煲集團會幫我哋換晒所有嘅飯煲嘅。你哋可以改水喉、改燈掣，左改右改，但係唔可以一時做朋友，一時做敵人。就算點改，我哋個腦都係會記得響呢度啊！女人指住自己個腦，呢度係改唔到噶。記得又點啊？總之而家生活好，咪幾好？你咪話好想有個大啲嘅廚房，有個露台嘅屋嘅。而家大屋唔重要啦，傻豬，社會不斷改變啊嘛，亦緊貼形勢啊嘛。我哋變嚟變去，一時講自尊，一時講錢，一時講道德，一時講現實。唉，返屋企再講啊！唉，喂，嗱，如果你仲想有個屋企，仲想好似以前咁，兩公婆繼續返工生活，如果你唔滿意都得，你咪去最高講嘢局投訴咯。去最高講嘢講，老公，老公，阿妹，冇人有反應。女人行出台邊，全場燈暗，一盞 spotlight 射住女人。好，最高講嘢講，我去投訴，我要改變，我投訴我冇改變嘅權利，我投訴我冇改變嘅權利啊！ spotlight 轉移全部嘅人，全部人埋向女人身邊，竊竊私語，有啲俾壓力嘅語氣，有啲作出投訴嘅語氣，向女人講：你可以投訴，你可以投訴，你可以投訴，歡迎投訴。我哋為你服務㗎。我哋今日間房，你屋企個電視好似冇靚牌噃。你屋企個廁所啊，你個雪櫃都好似唔係咁合規格為你服喎。務嘅，環保我要為你服唔會影響你嘅權利。投訴唔會影響你嘅權利嘅。喂，你屋企嘅廁所啊，快啲投訴啦！快啲投訴啦！女人感覺好大壓力，於是大嗌：停啊！
停啊！突然間，時空轉翻去現實嘅空間。兩粒糖啱唔啱啊？老公，你都有份歡迎個新飯煲代表團㗎？係啊，我諗住返咗新工之後再俾個驚喜你。梗係啦，食住個位先啊嘛！我聽日搭扶手電梯嗰陣時候啊，都會望多兩眼，最多咪啲水喉啊嗰啲，全部左擰右擰下咯。仲記得以前你拍拖咗嗰陣時候啊，你話做人要有上進心啊嘛。你真係好記性。電話響，阿水接聽收線。主任佢老爺傳話，代表團好快會上嚟，向主任佢老爺致敬。向主向任佢主任佢老老爺爺致致敬。敬。電話突然間又再響，由上司接聽收線。主任佢老爺啱啱講，今日取消嘅接待，唔再歡迎新飯煲代表團。唔歡迎再迎新新運高代表團。與此同時，不斷重複又重複，電話響完又收線，響完又收線，又接待又唔接待，成個台面充滿混亂嘅情況。女人再次進入自己嘅空間，難以忍受，於是跳咗上張台嗰度。咪嘈啊！扶手電梯全部向左上。主任佢老爺傳話，大家要熱烈歡迎新飯煲代表團。熱烈歡迎新飯煲代表團。聽日個扶手電梯全部向左落。全部向左落。向主任佢老爺致敬。向主任佢老爺致敬。向新飯煲代表團致敬。向新飯煲代表團致敬。向一切不屈不撓嘅人致敬。向一切不屈不撓嘅人致敬。向全部反轉致敬。向全部反轉致敬。台燈推到最光，然後突然間黑晒。全劇完。